我嗰日拍自己嘅身形嗰陣時，我就發覺我嘅胸肌進步咗好多，但係以前完全唔係咁嘅。啱啱開始做 gym 嗰陣時，我好瘦，同埋基本上係冇胸肌嘅。嗰陣時着衫冇自信，同埋除衫係完全唔夠膽俾人見到個款嘅。轉眼間嚟到而家，我好開心咁可以話我嘅胸肌係我其中一個 strong point 之一。咁我係點樣做到嘅呢？我係點樣由零開始練到而家咁樣嘅呢？今日我會用 science 嚟解答呢個問題，我會將佢分開兩 part，第一 part 就係講 anatomy， 第二 part 就係講我嘅 practical tips。OK， 咁而家我哋即刻開始。首先，我哋要理解胸肌嘅結構。胸肌主要分為兩部分嘅，分為 pectoralis major 胸大肌同埋 pectoralis minor 胸小肌。不過 pectoralis minor 就比較細啲，咁我哋就專注講 pectoralis major 啦。咁 pectoralis major 分開兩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就係 clavicular head， 就係由 clavicle 延伸到去上臂骨嘅 intertrabecular sulcus。咁我喺片嗰度留咗少少 anatomy 啦，咁解釋翻 clavicle 咧，即係話我哋嘅鎖骨 ，sternum 即係胸骨 ，rib 即係肋骨，一條條喺呢度嗰啲。繼續去片。第二就係 sternocostal head， 就係由肋骨同 sternum 延伸到去上臂嘅 intertrabecular sulcus。咁即係話呢兩個部分都係插入於同一個點，就係我哋嘅手骨。咁點解要知呢啲 detail 呢？通常嚟講，肌肉有兩個連接點嘅，就係 origin 同 insertion。咁當肌肉收縮嗰陣時，肌肉就會拉 insertion 去 origin 嗰個方向。咁喺呢個 scenario， 即係話拉我哋嘅手骨去我哋嘅 clavicle 或者去我哋嘅 sternum ribs 嘅位置。所以上胸就係將手斜面拉上去45度角，中胸就係拉我哋嘅手去中間線。咁胸肌大致上有幾個功能嘅，第一就係 humeral adduction， 第二 humeral flexion， 同埋第三 internal rotation， 即係話內旋。但係 adduction 同 flexion 係容易啲負重嘅，所以你見到好多人練胸，全部都係做 press 同埋 fly 呢啲動作。係有樣嘢想同大家講，我做呢啲片唔係為咗去曬命或者好大隻咁樣，其實我一啲都唔大隻，我 genetics 係非常之一般，我只不過係一個同大家一樣都係 gym bro， 都係想去練大隻啲咁樣，我亦都唔係一個 PhD， 我只不過係想 share 我自己嘅經驗，由一個 skinny 啲嘅人變咗做一個多少少肌肉嘅人，係咯，呢個就係我想講嘅嘢。好，咁我哋而家講完啲無聊嘢啦。咁而家我哋講啲有趣啲嘅嘢。第一個 tip 就係操少啲胸。唔係，聽我解釋先。以下就係肌肉收縮嘅原理。首先，我哋嘅腦會發出指令，叫一啲神經元 neurons。咁 in this case 係 motor neurons 運動神經元，由腦輸送到去 spinal cord 脊髓，再去到肌肉。咁喺肌肉嗰個位，咁佢就會再發出指令，叫肌肉去收縮。咁我哋將佢乘大10000倍啦。其實我哋嘅肌肉係由一啲好細嘅肌原纖維節 sarcomere 嚟組成嘅。係超多過呢啲咁嘅 sarcomere 嘅，佢哋係用嚟肌肉收縮嘅。咁黑色嗰啲就係 myosin， 紅色嗰啲就係 actin。當收到 motor neurons 運動神經元嘅信號之後呢，黑色就會黐實紅色嗰度，再拉佢哋去中間。咁因為佢兩邊噶嘛，咁佢兩邊都係拉佢哋去中間嘅話呢，咁成個肌肉呢就會收縮啦。咁就會有我哋所謂嘅肌肉收縮 muscle contraction。接下落嚟就嚟到重點啦。每次肌肉收縮，我哋都會有少少肌肉疲勞，即係我簡稱 fatigue。咁呢啲 fatigue 可以喺邊度都產生到嘅 motor neurons 同肌肉中間啦。腦部啦，同埋 sarcomere， 咁呢啲疲勞就會搞到肌肉冇得產生咁多力量，對於我哋胸肌嘅刺激都比較少，咁胸肌自然就冇咁大啦。但係記住唔好理解錯我意思喎，練少啲唔等於練得 hea 啲，我全部 set 都係去到 RIR0，RIR 即係 reps in reserve。如果 RIR0 即係話你已經去到最盡啦，如果 RIR1 即係話仲有1下就去到最盡，如果 RIR2 即係話仲有2下就去到最盡，如此類推。咁呢個就係我其中練胸嘅一 set 啦。RIR2 仲有2下就冇，RIR1 仲有1下就冇。RIR0 最後一下 failure 做咗半下就冇啦。咁樣練法可以減少疲勞，增加刺激，令胸肌最快咁增大。第二個 tip 做多啲 incline press。啱啱我哋唔係講到胸肌嘅結構嘅，一個就係上胸，一個就係中胸。但係我會 argue 上胸比較重要，因為我哋本身胸骨嘅 orientation 係斜嘅，亦都會搞到胸肌斜咗落去，同垂直線產生咗一個角度。如果你繼續狂練中胸，唔理上胸嘅話，你個胸肌就會好似個女人咁噶啦。相反，如果你個上胸練大啲，3D 感就會大啲，睇落去就好睇好多。如果你覺得我嘅可信性唔高，你聽下師斌講啲乜嘢。What are the best exercises to grow chest? Incline dumbbell pressing, incline flies. You know, I gotta agree. I love it. Tip 3 mind muscle connection。Basically， 即係我哋推胸嗰陣時要諗住嚿肌肉用胸肌嚟推。好多個大隻佬都係用緊呢個方法，同埋有好多個 study 都係講緊呢樣嘢。好似好簡單係嘛？其實唔係，因為你要喺推胸嗰陣時維持住一個好高嘅專注力，而呢個需要時間同訓練嘅。呢個係我2年前推緊120 kg。Up！
雖然推得好重，但係啲重量根本冇落到去個胸肌嗰度，全部都係用緊三頭肌、膊頭呢啲肌肉嚟推。Fast forward 到而家，雖然我推緊一半嘅重量，但係我肯定每一下都係落晒去我個胸肌嗰度，最大化對胸肌嘅刺激。好，呢個就係我操胸嘅3個 tips，由冇胸肌變咗有胸肌，希望佢可以幫到你。Thanks for watching。OK， 咁我最尾有個 plug 啦。咁我知道暑假嚟緊，大家都想要一個好身材去沙灘玩咁樣啦。咁我就開始 coach 緊人嘅。如果你都有興趣，生埋嗰陣時有6嚿腹肌，或者可以以一個好好嘅身材嚟見所有人嘅話，咁你可以試下 apply 我個 coaching。咁我而家 online coaching 可以收多2個學生，有多2個 slot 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可以去下面 download 咗張 form，再 send 俾我 IG 咁樣咯。